Hello， 大家好。咁今日咧就要同大家分享一樣咧，無論男仔或者女仔都會遇到嘅問題，就係頭氣啦。咁頭氣呢樣嘢咧喺香港就特別常見啦。就算你自己冇，但係你身邊仲有一個屋企人或者朋友會有嘅。好啦，我而家咧就喺我嗰間房入邊啦。由細到大咧，佢瞓過嘅枕頭咧都係好鬼有陣味嘅。我唔知，我好耐冇聞過佢有枕頭啊。咁唔知咧，今次聞會覺得點啦？咁有好多人咧就以為如果有頭氣嘅話咧，即係代表你洗頭洗得唔乾淨啦。咁所以有啲人佢就會想係咁洗頭去解決呢個問題，但係唔知點解洗極咧都好似仲有陣味咁樣。但係咧並唔一定係咁嘅。咁所以今日就會同大家講幾個會導致有頭氣或者頭臭嘅原因啦，同埋嘅解決方法嘅。咁首先點解會有頭氣呢樣嘢出現咧？係因為我哋嘅頭皮有一啲細菌嘅滋生啦。好啦，咁點解有啲人個頭皮有咁多嘅細菌咧？咁原因咧有幾個嘅。咁第一啦，就係好多人都知嘅原因，就係洗得個頭唔乾淨啦，又或者太多頭油嘅。咁但係點解有啲人成日咁多頭油或者洗唔乾淨咧？咁有好多人咧就以為係關啲洗頭水事啦。咁所以佢哋就會不停轉洗頭水啦，但係轉極咧都係好似個頭皮點洗都好有陣味嘅。咁冇錯，其實有啲人咧係因為洗頭水嘅問題，可能搞到洗個頭洗得唔乾淨啦。但係其實大部分原因，特別係香港人咧，就係因為佢哋自己洗頭方法唔正確嘅。咁如果大家有興趣想知，就歡迎大家睇翻我以前一段好舊嘅片咧，就係教大家點樣可以洗頭洗得啱啦。咁 by the way 咧，嗰段片咧我有2粒好大暗瘡，係超級樣衰嘅。不過喺度都再同大家分享多一樣關於洗頭嘅嘢啦。咁其實有好多頭油多嘅人咧，洗頭都會遇到一個問題，就係好難起到泡。咁大多數人遇到呢個洗頭水唔起泡嘅情況咧，多數都會選擇落更多嘅洗頭水，就以為咁樣就會幫助到起泡嘅。咁但係實際上咧，呢個唔係一個正確嘅方法啦。咁有時我哋好難起泡嘅原因係因為可能我哋頭油過多啦，或者個頭皮比較污糟啦。咁所以其實遇到呢個情況咧，我就會建議大家將個頭油咁濕洗咁濕，首先用清水盡量洗走晒啲 product 啊，又或者洗走部分嘅頭油，先再用洗頭水嘅。咁再加上如果水分比較多啦，啲洗頭水都會容易啲起泡啦。咁所以有啲人如果成日起唔到泡，但係又 keep 住落洗頭水咧，但係洗頭方法唔啱，洗得唔均勻嘅話咧，其實都解決唔到呢個頭皮清潔嘅問題啦。所以成日洗頭都洗得唔乾淨，容易有頭油，就結果導致呢個有頭氣嘅出現啦。咁但係大家要記住，唔好洗到個頭皮太乾。咁如果大家洗太多次頭，令到個頭皮太乾嘅話咧，咁我哋身體有一個防禦機制咧，亦都會因為我哋頭皮太乾而產生更多嘅油。咁如果你係一啲天生多頭油，或者個頭皮有時會成日好污糟嘅話咧，咁我就會建議翻你有時得閒1至2個星期咧做一啲頭皮嘅出問嘅。咁話說啦，呢個 brand 啦 Doctor For Hair 啦，咁就喺早1至2個月之前咧就 send 咗佢哋一個系列嘅 product 俾我試啦。咁首先利益申報咧，我係冇收過佢哋1分1毫嘅。咁佢哋 send 啲 product 俾我之前嗰陣咧，我都講明咗我淨係會做一個 honest 嘅表 feel。而經過呢個幾2個月嘅時間，我試晒佢哋嘅 product 啦。咁當中我最中意咧就係佢呢支嘅頭皮 treatment 啦。咁點解我咁中意用呢一支嘅頭皮清潔 treatment 咧？咁首先佢入邊成分係有海鹽啦，可以做到少少磨砂嘅效果啦。而我平時1至2星期咧就會用1次啦。咁每次用完之後咧，我嘅頭皮咧都會 feel 到好清爽，同埋洗完個頭咧係會輕咗咁樣感覺。咁所以如果大家係一啲頭皮比較天生多油啊，又或者好容易污糟啊，或者好似我呢啲成日將頭成日試唔同 product 嘅人咧，咁我就會推介大家每1至2個星期去做一啲頭皮嘅出問嘅。好啦，咁賣咗咁耐廣告咧，我哋就繼續去啦。咁其實有好多人有頭氣嘅原因係因為佢哋有啲生活嘅小習慣令到佢哋有頭氣嘅。咁首先啦，好多人都好興沖完涼之後咧就唔吹乾個頭油去噏住啦，又或者用毛巾包住個頭啦。咁除咗由細到大阿爸阿媽成日同我哋講洗完頭唔吹頭啊，或者用毛巾噏住個頭容易啲有風濕之外咧，其實呢個生活小習慣亦都係會導致我哋有頭氣嘅。原因係點解？因為當我哋洗完頭之後咧，我哋嘅頭皮啦同埋頭髮嘅濕度咧就會上升啦。咁喺頭皮濕度高嘅時候咧，細菌都會容易啲滋生啦。咁唔止對頭皮唔好啦，對頭髮都會造成影響嘅。再更甚咧，有啲人就會好興用毛巾包住個頭，以為索乾咗啲水分咧，但係其實唔係啊，係咁樣咧，仲會反而噏住咗啲濕氣喺個頭度，就會容易啲有頭氣啦。咁其實呢個道理就同我哋洗衫一樣，如果我哋洗濕咗件衫之後包住佢，噏住佢，由佢喺度擺一晚嘅話咧，其實第2日嗰件衫都會縮土會臭啦。咁何況我哋嘅
頭皮皮膚呢？咁第二個唔好嘅生活習慣導致我哋有頭起呢，就係大帽戴得多，同埋再加上唔好清潔啦。咁其實好多人啦都會知道大帽戴得多呢係會容易啲甩頭髮嘅，原因係因為我哋長期令到我哋頭皮唞唔到氣啦。咁其實另外一個令到我哋容易啲甩頭髮同埋有頭氣嘅原因咧，係因為好多人戴完頂帽之後咧就唔好好去清潔嘅。其實我哋頭皮咧本身都有啲細菌喺度嘅，咁可以大家想像下，如果我哋戴帽戴一日啦，之後除完頂帽之後咧，嗰頂帽咧就會充滿住我哋頭皮本身有嘅細菌啦。再加上如果我哋頭油比較多或者好容易出汗咧，咁啲汗水同埋細菌咧就會夾雜晒喺個頂帽入邊啦。咁所以如果大家想像下，如果一頂帽戴咗好耐，充滿晒細菌汗水，乾咗之後咁污糟，再戴翻落個頭度咧，你就咁諗都覺得核突啦。同埋就有好多人戴完帽出完汗之後咧，翻到屋企咧又唔即刻洗頭喎，就有啲汗咧就噏住由佢乾，咁啲細菌又會容易啲滋生啦。咁所以喺呢個情況下咧，你個頭皮咧都會容易有更多嘅細菌，容易有頭氣啦。咁其實我自己係一個好中意將頭嘅人啦。咁其實好中意將頭嘅人咧，有機會都會好中意戴帽，因為例如如果我嗰日唔得閒啊，又或者冇妹去將頭咧，而我髮型唔見得人嘅話咧，我都會笠住頂帽就出街㗎啦。咁但係其實咧，如果我係唔出汗嘅情況下咧，我每戴3至4次帽咧，我都會洗一洗頂帽㗎啦。而同埋如果我嗰日係戴完頂帽出完汗嘅話咧，我就一定會洗乾淨頂帽佢嘅。咁所以戴帽還戴帽，咁記得由今日起咧都要保持一個好嘅頭皮同埋帽嘅清潔習慣啦。好啦，咁終於講完啦。咁但係咧，大家唔好走住。咁頭先我講過啦，嗰個牌子咧就 send 過一紮 product 俾我啦。咁其實除咗嗰個頭皮出紋之外咧，我自己仲會好中意用呢個 Foligen Easy Swap 呢支棉花棒嘅。點解我會推介呢一支棉花棒呢？因為佢個棉花棒本身係有啲蘋果醋喺入邊啦，咁就會有殺菌嘅功效嘅。咁我自己咧成日個頭皮咧都好容易生一啲頭瘡或者暗瘡啦。而自從我用咗呢支嘢之後咧，我啲頭瘡咧都會好快咁樣好翻啦。有一樣嘢咧，我就覺得都幾 impressive 嘅，就係有一次咧，我有一個朋友咧唔知去咗邊間 salon 中咗伏，就漂到個頭皮咧損晒爛晒咁樣啦。咁之後咧，佢嗰晚就即刻問我到底佢個頭皮有冇事，因為佢頭頂有一部分嘅皮咧就甩咗皮啦、損咗啦、腫咗啦，同埋有啲水出緊嚟嘅。而佢所講嘅水咧，我相信係膿嚟嘅。咁之後我就即刻同佢講，喂，有個牌子俾咗啲 product 我試啊，你試唔試啊？跟住之後我第二日啦就攞2包啦，即係總共4支俾佢試啦。咁佢都搽咗4日啦，而佢搽咗呢一支棉花棒，第2日之後咧已經消腫咗好多啦。喺度咧就俾大家睇翻一啲事前事後嘅圖啦。但係我唔知會唔會有部分嘅你哋咧係比較覺得呢啲圖比較核突啦。咁所以喺度咧我就會數3聲之後咧就會 show 嗰啲圖嘅。咁所以如果你係唔想見到嗰啲圖嘅話咧，我就建議你飛咗去啦。好啦，1、2、3，好啦，咁你可以見到啦，呢一張咧就係佢未用嗰支棉花棒，即係佢漂損咗個頭嗰張相嘅。你會見到佢係真係有啲黃水喺度或者啲水喺度啦，同埋好清楚見到係損咗同埋腫咗嘅。好啦，咁而呢張相咧就係佢嗰晚用完支棉花棒第2朝嗰個頭皮嗰個情況嘅。咁你可以見到咧，其實個頭皮咧已經即刻係消腫咗少少噶啦。咁之後就去到第3日同第4日啦。咁你之後可以清楚見到，其實用完呢支嘢之後咧，佢消腫嘅情況都好得好快啦。咁其實好耐以前咧，我都漂損過頭皮嘅。而我嗰日漂損完頭皮之後咧，第2日咧仲係發緊膿，仲未結焦嘅。咁但係我個 friend 用完呢支嘢之後咧，就見到好得好快啦。咁可能有時係關每個人嘅康復能力問題啦。咁但係我覺得呢支嘢咧都係有幫助嘅。好啦，咁喺度再一次多謝大家睇我嘅片啦。咁其實咧，我上一段片咧喺 description 咧都講咗啲嘢嘅。咁喺度再親身咁樣同大家講啦。咁喺度講多次啦。咁其實我拍片嘅宗旨咧就係希望大家睇完嗰段片咧可以攞到啲嘢走嘅，而唔係你睇完一段片娛樂咗你幾分鐘嘅時間咧就算㗎啦。咁所以我希望大家每睇完我一段片啦，喺頭髮或者喺其他嘢上面咧都有啲得着啦，即係唔好話學到嘢啦。咁因為我每一日都係學緊唔同嘅嘢啦。咁所以我拍嘅每一段片咧就係希望係睇完我嘅片咧係會幫到你嘅。好啦，咁再一次多謝大家睇我嘅片啦，下次見，拜。好啦，咁再多謝一次大家收睇我嘅片啦，唔該咁多，下次見。再一次多謝。我咩啊？我講咩啊？再多謝一次。救命 ！OK。好啦，咁再多謝一次。